我電話拉住記者唔好再擁啦！大家唔好推撞，冷靜少少。你收聲啦！我哋唔好再推撞啦。OK， 多啲位嚟，多啲位嚟坐。今英冇錯，冇用，放手，你放手，今英冇用。冷靜，各位記者好危險啊！唔好再跌啦，真係砸死人啦！大家唔好再推撞啦！冷靜啲，係，唔好嘈。你哋唔好坐低，企起身啊，好危險啊！唔好受，企起身，好危險，好危險！俾個空間我哋先，合作，我哋好合作啊！我請你冷靜啲啊 ，Sir。我好冷靜 ，OK， 你冇喐，你喺度退，跌落地啊！記者朋友冇事，麻煩你哋快啲走啦！喂，走啦！記者冇再擁啦！快走！有人受傷㗎，褪下步好冇？讓步。係上。咩事啊？梁國雄先生，小心！嗱，大家嚟表達聲音嘅，慢慢啦，幾位好唔好？唔該，唔好逼啦，我哋要記者唔好再喎，各位好危險啊！把聲走，俾晒位我哋，好嘢啦，冇喐，讓開少少先，讓開少少先。一黨主席。一係留喺度。你哋唔好逼入去啊！所有警察退出外圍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有 order 啊！警察有 order 啊！冇錯，唔好再埋嚟，我自己人唔好再埋嚟。冇錯啦！自己人唔好再埋嚟，喂，希望記者朋友唔好再外人圍㗎。記者唔好再嘈啦！咪先定出嚟，最緊要安全。冇晒後示威者啊！陣間打過好冇？嗱，中間有示威者嘅，我都褪後。小心啲。你勸佢褪一後先。我先，而家控制咗，冇事。記者唔好再聲定啦。而家冇事啦，但係佢哋。屌你係堅守，再玩，戇鳩，再玩嚟。我要保持安全，我自己都踩死佢。你哋班過。唔係你哋想點嘅？
我已經控制唔到啊！我哋嗱，而家係想對面嘅人都過埋嚟呢度，唔可以作分隔開我哋。我哋嘅目的地係中聯。食飯劉曉波，其實你哋開閘俾你哋講。彈死話出嚟！保護住考文。我哋叫唔到。你咁樣都過唔到嚟啊！而家絕對係唔可以錯。係啦，你俾紅線咪啲人散咗先。完咗先啦 ，step by step 好唔好啊？我衰你，我真係3歲啊！我俾你坐，我預咗俾你坐，係啦。要佢散，要佢散咗先，但係冇所謂㗎，你坐。真係喎，嗱，我應承你，真係喎。向後面走。喂，唔好近啊！呢度走啊！喺嗰邊等佢哋好唔好？好嗎？喺嗰邊等。有辦法啦，好買啦，好危險啊！唔好坐啊！好危險啊，哥！記者，唔好再埋啦，唔好再埋啦！我哋好啦！到去好危險啊，示威者！整快佢！麻煩各位可唔可以唔好跑步繼續影好冇？呢度好危險，你哋啲人好辛苦㗎啦！就死人啊！你睇唔睇啊？記者讓開啊！記者朋友聽下啦，副局長，過啊！喂，人嚟㗎！有人跌咗地下，向後一步啦，向後得，唔該你哋啊！你唔好走，向後一步啊！請我上去，請我上去，請起身。俾人啲人啊，上樓啊！唔該你哋啊！請起身，請手機啊！向後吞啊！請呢邊。走先，走先。請緊咪走，好啊！死人㗎哥，佢唔係捉佢再仲會死㗎哥，你真係真關心佢㗎，會死㗎踩落咁撚細唔細粒，唔好俾佢坐低啊！叫撚咗你死翻身，你死都要企起身㗎嘛，坐乜撚嘢啫？佢話佢逼你走，你企喺度，死人㗎！我唔撚理佢啊，個死人就唔得㗎嘛哥。嗱，你一俾佢行，俾佢行。屌啊哥，你有冇搞撚錯你哋搞？唔係嗱，佢死人㗎嘛，佢踩落去。我得，而家冇事啦，而家冇事啦，而家冇事。你拉要鎖，你都死人踩撚咗落就冇啦哥。而家少咗記者啦，可以過。